最難放低嘅唔係一啲感覺都冇，係佢仲留住你，但淨係接受你唔麻煩嗰陣。你試過有一次只係想佢陪你一陣，唔係要佢做咩大事，只係想佢聽你講幾句，但佢同你講我好攰啊，你再問多句佢就開始唔太想理你啦。嗰刻你冇再講自己唔開心，你反而即刻收聲啊！你又開始諗，係咪我又太煩？係咪我有太多要求？係咪我連想佢陪一陣都唔應該講出口啊？最傷你嘅唔係佢話攰，係你明明只係想佢陪你一陣，最後反而覺得自己好煩啊！慢慢你就學識咗唔開心唔好講太多，想人陪唔好講出口，想要回應都要扮到自己冇所謂啊！你唔係冇需要，你係怕你一講出嚟佢就覺得你麻煩。佢唔係完全唔知你有感受，係佢太習慣咗，你最後都會收聲啊！呢句唔啱聽，但可能就係你一直唔敢承認嘅嘢。你越懂事，佢就越容易忽略你，因為你每一次扮到自己冇需要，其實就係話俾佢聽，唔使你照顧都得啊。所以呢條片唔係叫你即刻走，係想你先睇清楚，你係咪為咗留住佢，慢慢扮到自己冇需要。所以今晚你可以先諗下，你最近有啲咩需要一直都唔敢講出口啊？係想佢陪你一陣，係想佢聽你講完，定係想佢唔好一聽到你唔開心就將你擺埋一邊啊？你唔使即刻話俾佢知，你只要先承認你唔係麻煩，你只係唔應該再扮到自己冇需要啊。